今次我哋整米漿米漿。首先開中細火炒咗啲芝麻、米同埋花生先，隔一陣間就喐一喐佢哋，有焗爐都用得，可以唔使睇火，炒到佢大約啡啡地色咁就搞掂㗎啦。啲炒好咗嘅材料你會聞到香味，盡量唔好炒得太過燶啦，如果唔係就會好苦。炒完就可以倒返落個碗裏面備用，跟住就用電飯煲煮熟啲米，大約落2倍嘅水左右。如果用有皮嘅花生就去咗皮先，炒過嘅花生通常咕嚕咁呢塊皮就會甩出嚟㗎啦。一陣啲飯煮好咗就搞得咯。如果你用攪拌機嘅話，就用啲可以攪爆晒所有嘢嗰種。倒晒啲材料入去，成個食譜個比例你試過一次之後，個份量你可以睇自己口味加減。攪啊攪啊攪啊！攪完你就可以倒出嚟隔一隔渣。我部機攪出嚟都唔係咁勁，如果部機勁嘢嘅話，應該冇咁多渣。用黑糖嘅話會香好多㗎。我俾大家個比例係偏結嘅，如果雪凍咗會再結啲。將啲糖煮到溶晒就搞掂，大約可以放喺雪櫃放到3至4日㗎。你想凍飲或者煲返熱飲都得㗎。如果你真係咁懶豬呢，咁就咩都唔使炒，就咁用隔夜飯、花生醬同埋芝麻醬，個份量就邊攪邊試，不過就會冇咁香。下次見啦，拜拜，嘻嘻。